早晨，大家好。10月4號星期六嘅早上，又係時間翻嚟做凡高金融嘅週末分享。好啦，節目開之前，麻煩大家 like、subscribe、share 呢個頻道。OK。咁另外，我喺 Patreon 有一個 channel 叫 VGFA， 每天早上有早晨 post， 星期六有 YouTube 有文字版嘅週末分享，好冇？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可以上去訂閱，61美金一個月。多謝大家過去支持先。OK。咁啊，開始啦，講下今個禮拜個市發生咩事啦。今個禮拜發生好多事。嗱，第一樣嘢呢度有個大嘅下跌裂口啊。咁呢個下跌裂口啲2021年嘅，喺21年嘅7月啦。咁啊，呢兩日補埋嘅咯喎，今個禮拜27、222，咁啊補咗嘅啦。咁啊，呢個下跌口其實都幾久遠嘅啦，即係個時間都。咁嗱，你見到呢度幅圖有好多線啦嚇，咁啊嗰啲即係呢個係咩嚟咧？其實就係今次升浪由2022起尾22尾啦嚇，開始做一個大型收集，即係見底之後做一個大型收集。喺2024年開始升嘅個市 ，OK， 咁個市一路行，其實而家2025年下旬啦嚇，升咗年零嘅啫，咁已經去升到27,140點㗎啦，星期五個琴日嚇，咁都好犀利㗎啦。咁你話個市點嘅結構咧？咁就係我頭先就呢個畫嘅就係我今日週末 post 同大家講嘅嘢啦。咁但係呢個係暫時呢個普通會員版嚟嘅啫。咁收費版我仲會講好多嘢嘅，例如咩咧？嗱，今次個底應該而家係升啦，升市啦嚇。咁啊打穿咗某啲位啦，個市係不斷向上。咁我想講咩咧？咁個頂喺邊咧？係嘛？咁個頂喺邊咧？咁我唔知啦，升市莫估頂。不過就我都會同大家講下究竟即係呢個禮拜會講下究竟個頂喺邊。咁我會睇收費版嗰邊講。咁嗱，今次10月，我上個禮拜都同你講啦，我係睇淡少少嘅個市，我係睇淡嘅嚇。咁但係咧，我都同你講個倉位好勁嚇。咁亦都唔同之前佢嗰個手勢啦，係咩咧？每個月月初就跌一跌先嚇，去到某一啲位就升翻上嚟。今個禮拜就唔係喎，即係今次10月份啊，明顯就唔係喎嚇，即係你見佢星期4嗰個開始大陽啦嚇，琴日就開個十字啦，內足整固啦，似乎未升完嘅喎嚇，咁即係同之前月初跌一跌，月尾再升就兩回事。咁同埋有啲大位咧，咁我都喺谷啦，喺 Patreon 都同大家講啦嚇。例如某啲大位佢攞大飛嘅，咁咪跟住大飛一路行，暫時都未見有回調嘅，亦都個意欲唔大嘅，咁變咗個玩法唔同咗啦。即係話所以我之前嗰個禮拜都話有啲變化係出現咗嘅。而家呢個變化出現咗之後咧，就引申到而家有呢一個咁嘅走勢出現啦。嗱，咁你之後會點行咧？嗱，你見到幅圖啦，其實呢度有條上升軌嘅藍色一個頂一個底啦嚇。咁暫時係升破咗個頂嘅 ，OK 啊？咁你又升破咗個頂咪好勁？其實都係㗎，其實都係㗎。不過會唔會唔係咁好咧？意思係咩咧？嗱，如果佢其實唔升破個頂咧，就襟升啲嘅。咁我覺得未個市當然喺我自己心目中佢距離個大頂仲有好遠。咁但係咧，如果今次咁樣急升咧，就個玩法就唔同咗啦。不過就清晰咗好多。OK 嗱，之前9月尾都係估啦，估佢點樣走啦，會唔會以前嘅 pattern 啦嚇，諸如此類，即係諗好多嘢啦。咁但係而家
反而走咗出嚟咧，就清晰咗嘅喎，即係你唔使估，係嘛？咁啊估少啲又好啦，咁啊變咗個市，我哋可以掌握到嘅嘢咧多咗喺手添，反而因為唔使估啊嘛，咁你有啲嘢會發生，發生之後會點，咁你大約都會知啦。嗱個市我都話佢升突咗啊，升突咗。咁升突咗會唔會話升突咗就跌咧？咁可能又未必會喎。嗱，你記住，佢升得突咧又唔會咧，咁可能會再升嘅喎，係嘛？咁你再升幾多咧？會唔會下個星期就升穿你28000咧？咁都唔出奇㗎。你而家27000頭啫嘛，係咪？可能好快升穿28000嘅喎。咁嗱，你又要小心啦，你要小心啦，即係小心會有啲嘢急速上升咁你有啲嘢變化啦，上到去。咁如果真係咁樣嘅時候，我哋點應對咧？或者會唔會有啲咩方法？知道佢幾時回調啊，或者升到咩頂位啊咁。嗱，我而家暫時咧，呢個月10月佢有個浪嘅。我之前有文章都講過啦，係個浪嘅。咁但係個浪咧上面係比較高。咁但係啱啱呢個星期五咧，佢做咗一啲比較切合現實嘅嘢，即係將個目標價咧調翻低。OK， 調翻低。咁而我亦都相信呢個調翻低之後目標價咧，我形容為切合現實啦，即係比較切合現實嘅，係有機會到嘅。咁我今日文章都會講一講嘅。咁但係嗱，我都講下啦。大家要收拾心情係咩咧？你如果係冇方法贏到佢呢一轉嘅，咁就唔好贏。又或者你都無從入手，亦都冇任何部署，咁就算啦。即係唔好玩，明唔明啊？因為我都同你講啦，其實呢一轉睇到就係一樣嘢嘅。如果你只要一個節奏捉錯咗咧，你可以好大件事。即係當然你如果全部中就肥仔啦，咁但係你唔係咧，你錯一個步驟咧，你可以好大件事。咁所以嗱，如果你真係冇信心，或者你冇睇法，咁不如就唔好玩啦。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如果你真係有啲股票有啲貨嘅，你咪坐住算咯。因為唔係容易捕捉㗎。咁例如有啲網友都會PM 我問MPF 點啊？會唔會使唔使轉一轉啊？咁即係都有呢啲提出嘅。咁但係我都講啦，其實你 MPF 都唔係一個好嘅炒賣工具啦。你轉又要時間，轉走又要時間。咁其實你點可能捕捉到一個咁快速嘅波動咧？咁你諗得到嚟，佢第日都跌咗咯，又或者你好想入，第日又升咗咯，咁你點可能會做到咧？唔係一個好嘅，即係佢唔係一個好嘅工具，明唔明啊？咁所以你問我又怕話咗俾你聽，或者我自己點睇，但係你實際上你做唔到，你做唔到唔係因為咩問題，而係可能係件工具唔啱啫，唔啱短線操作。咁所以我寧願你就係話，如果你有貨咪坐住咯，由佢睇咯。但係如果你冇貨，或者你冇部署嘅，咁我寧願你坐埋呢幾日就算啦。明唔明啊？下個禮拜唔知㗎，可能真係嘭嘭聲係嘛，打穿你28000㗎咁你又自己睇住啦。OK 咁但係嗱，如果真係上28000咁點咧？咁可能另一個部署咯喎，好唔同咯喎。嗱，我自己覺得佢打得穿條上升軌咧，應該係一個尋頂格嚟嘅。OK 呢樣就唔使去質疑㗎啦，因為呢樣唔係好事嚟嘅，其實即係短期急升唔係一件好事嚟嘅。OK 咁反而我哋之後點樣去部署咧？呢樣先係主題。咁同埋係咪真係
掟上去咁，哇好靚啊！咁大家拍手掌，嗰度燒煙花散水咁，咁係咪升完咧？咁嗱呢啲詩係值得研究嘅咁呢樣要小心處理咯即係你就算食唔到一個狼，我後邊仲有無數咁多個狼，係嘛？咁你唔係睇長遠啲咯下次捕捉到咪食深啲咯。但係而家已經唔係一個短線入市買股票嘅操作，因為我覺得第一啲股票已經唔平 ，OK？ 我唔係有啲股票唔會升仲有啲股票會升，不過你難捉到你捉到嘅股票亦都未必喺呢個時候佢會做一個上升嘅動作俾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可能佢可能係好優質嘅，或者可能之後都仲有好大升幅喺後邊嘅，但係我唔係而家升字啊嘛，係嘛？咁你過早入咪得個坐字咯即係自己輸咗機會成本啦，冇需要啦。咁如果你又真係已經有貨嘅，我就寧願你乖乖地坐定定啦，即係睇下佢下個禮拜發生咩事先，明唔明啊？嗱呢個10月咧，我都講多少少啦。佢倉位上面係做得好進取嘅，向上即係我上個禮拜都講過啦，向上係做得好進取嘅。咁但係有啲價我自己都唔係好相信嘅，咁我唔知啦。咁可能會真係會到，咁但係幾時到咧？會唔會衝咗上去跌一跌先再到咧？定係完全唔跌眯埋雙眼就衝咁都唔出奇㗎。我諗所以之後嘅事，我而家真係呢個禮拜我答你唔到，因為開始發生咗啦嘛，係嘛？咁你開始發生咗，究竟佢係用邊個模式去到咧？咁我都唔知喎，係嘛？佢台面都有2、3個方法可以揀㗎嘛，我都冇可能會知。咁但係暫時嚟講啦，如果你有貨，亦都唔需要急住去沽出你嘅股票咁但係如果你話我睇淡後市，咁可能要等一等喎但係如果你話我係一個短線操作嘅，咁可能而家揸或者星期一揸都未遲嘅喎咁但係如果你話一個慢嘅部署工具 MPF 呢啲，可能又唔適合呢啲步伐操作。咁所以你自己睇下究竟自己用啲乜嘢方法去捕捉到呢個可能係一個急速升浪或者點樣啦咁你睇下究竟佢點樣去演繹呢個走勢啦呢樣我真係唔知嘅咁過埋呢個10月份咧，咁可能有另外一個世界啦係冇人知㗎，另外一個世界啦我唔覺得個市就好玩完嘅，我自己覺得即係就算佢拱到一啲高位，真係走下貨都好啦，或者叫做散下水都好啦，食下糊都唔出奇嘅。咁但係你話係咪大散水咧？似乎就唔係咯。即係你話係一個階段性嘅食糊或者散水咧，係有機會嘅。咁但係當然而家言之尚早啦，個市都好似啱啱穿位啫即係有幅圖我說服到你。佢啱啱穿位，咁但係啱啱穿位唔代表佢即刻升完噶嘛，係嘛？亦都唔代表佢而家回頭噶嘛。咁所以我哋估就係暫時就係咁睇啫，即係暫時叫預咗佢升有個2手準備。咁但係係咪真係就咁快完咧？咁可能又未必噶喎。咁所以你睇下究竟佢去到某啲時間、某啲位咧，一定有啲信號啦，或者有啲手影俾我哋睇到，究竟佢會唔會再行嘅？咁暫時今個禮拜咧，我就即係唔想太虛無啦，其實都實質㗎啦，都唔虛無。可能佢會有一段比較急嘅升勢，明唔明啊？下個星期可能會有一段比較急嘅升勢。咁但係呢個升勢，你睇下自己點樣捕捉。但係呢個升勢可能好短 ，OK？ 可能一個星期升完㗎啦，咁你之後點咧？咁你或者唔係嘅，佢仲有餘力，慢慢同你冇上去嘅啦，咁另外一樣嘢咯咁但係而家已經升穿咗條通道頂，即係 sorry 嗰個上升通道啦嘛，上面嗰個阻力。
咁你話會唔會跌翻落嚟、跌翻入去咧？咁嗱，我哋而家唔好諗個跌嗰樣嘢字，因為都未升完，啱啱穿位啫嘛，係咪啊？咁你等佢升完先諗下一步嘅嘢啊！我哋唔好諗得太遠，我哋應付咗眼前呢樣嘢先。嗱，下個禮拜星期二就放假啦，咁星期四就北水翻啦，咁4個交易日，咁睇下佢點樣演繹呢一個走勢啦，咁會唔會北水翻嚟今次唔沽，我仲要買上去咧？係嘛？之前唔係噶嘛，之前啲放完假啲北水沽翻落嚟，咁好多時都係咁啦，食下糊好正常啫。咁但係今次唔係，我翻嚟我再夾上去，佢會唔會咁咧？嗱，我唔知。咁但係暫時嚟講，如果你做淡或者睇淡咧，可能要避一避啦，因為星期四有啲信號出咗㗎啦，明唔明啊？星期四下晝有啲信號出咗啦，咁你又唔好睇咁淡 ，OK 佢真係冇上去嘅，你咪搭個順風車咯，或者有股票咪揸實啲咯，咁亦都有啲股票係，就算 even 暫時而家27,000 something啦，都係未升嘅 ，OK 都係未升嘅。咁其實呢一轉咧，我自己覺得咁睇啦，我成日 sell 大家入嚟 Patreon，唔係真係即係一個純廣告，我真係有啲嘢想分享嘅，例如啲股票咁你去問翻呢度啲網友啦啲股票其實好多表現都 OK 嘅，亦都好多股票係有潛力㗎啦，叫做有啲小喐啦，有啲微喐啦。咁我都會分享多啲嘅，因為以前我講嘅嘢咧都係講個市上落多，股票我好少嘅，久唔久偶一為之啦。咁但係而家我自己都身體力行，我都有買嘅，港股我有買嘅，咁都 OK 嘅。咁所以嗱，大家有興趣嘅可以入嚟交流下啦，咁嗱，今日我就都講得都幾清晰㗎啦，希望大家捉到嗰個節奏啦。咁轉頭我會做埋嗰個收費版同啲有訂閱嘅網友咧就講下究竟即係而家個市大家現存企喺一個咩位置啦可能比較好，但係風高浪急嘅，即係唔容易 handle 嘅，即係冇話之前咁容易炒㗎啦，明唔明啊？唔會容易炒嘅，咁但係你知道自己企喺邊咪得咯咁你自己睇下自己可以承受嘅嘢有幾多。然後再去決定究竟之後你係想點樣行，好嘛咁都實質嘅，其實但係我希望大家都即係收費版嗰邊啦，我希望大家都接受到我講啲乜嘢啦，因為我之後講嘅嘢可能大家都唔接受嘅，咁即係咁可能要即係大家諗諗啦咁我暫時唔透露講咩先啦，你哋有興趣收費版我聽啦咁我一陣會再做多 YouTube， 晏少少我開始寫文㗎啦，咁文字版交代埋就係咁樣，好唔好 ？OK， 咁多謝大家咁耐嘅支持咁一步一步行到今時今日，繼續行落去啦咁暫時冇乜嘢㗎啦。照玩法，咁如果大家有咩嘅或者有咩想法都可以留言嘅，我唔覆啫，但係我都會睇嘅咁好唔好 ？OK， 咁多謝大家先，準備埋下一 part，下個星期再見大家，拜拜。